Hello，我想講一樣嘢係關於俾3蚊，或者係要上 court 嘅3蚊，麥加瑪嘅。OK，so 想同大家講一個程序啦，呢個點樣去俾呢個3蚊啦。OK，首先咧要去到嗰個 KL 個 Bless 嘅麥加瑪，有嗰個 Jalan Duta 嘅。等咧你入到去咧有一個 customer service 嘅，因為咧你唔知道自己嘅嗰邊一個 court 啊，因為嗰個地方咁大，又唔知邊一個 court 嘛，so 佢就會同我講。應該我猜normally 嗰個3蚊俾3蚊㗎啦，應該都係響13 court 㗎啦嚇。OK，咁你去到嗰個Jenayah 13嗰個 court 嘅時候係咪？咁你冇入嗰個 court 喎。其實我哋係唔需要入嗰個 court 喎。你只係去Jenayah 嗰個13嗰個 court。佢有2個門口啊嘛，好似戲院咁樣嘅，有左有右。咁你咪去左邊，再邊皮咧，你會見到一個台嘅。嗰個台有一個 counter 嘅，其實嗰個 counter 有好多着白色衫嘅 police 啦，traffic police 啊。so 其實要俾 IC 佢，俾嗰個 IC 佢，so 佢就會幫我哋安排要唔要上 court 啦，或者直頭響嗰度俾3蚊就算數咗。OK，so 呢個就係我睇佢哋自己點樣去安排啦。so 呢個就係好簡單嘅程序。或者如果我哋唔知嘅話，我哋就以為真係入去嗰個 court，等佢哋宣佈講好似上法庭咁樣。其實唔係㗎，其實係要去嗰個俾 IC 嗰個台嗰個錯字嗰個 office 嘅。officer 啦嚇，咁樣佢應該會安排嗰個 traffic police 出嚟。通常都會直接俾嗰個 traffic police 嘅啫啦，唔需要上 court 嘅。so 因為如果唔知嘅話，好多人會入咗個 court，又冇俾 IC，等唔知等咩係咪？OK，呢個係我少少嘅分享。OK，thank you。